Hello，咁多位歡迎翻嚟 S H Studio。今日我哋就開咗呢部龍運嘅 UE6X， 係啦，係呢個黃八香嘅 E36。事不宜遲，開咗先啊！首先咧，由於呢啲係全廣圖冊，首先睇下有冇甩色先。冇甩色嘅，冇甩色嘅。個前碌有啲唔係幾順啊，不過都唔緊要。好啦，睇翻個路線牌先啦。呢個黃八香路嘅 E36號啦，跟住我哋再睇下車牌係咩先啊？車牌 XR2438，咁車裏編號咧應該係 UG6X53嘅，係啦。有太陽能板，不過我更二咧之前出過嗰隻太陽能板係真係實體，唔係水印。好啦，咁今條片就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